Good morning，我哋今日又去邊度啊，細佬？今日係 Stonehenge，我哋去 Stonehenge，我哋係 Stonehenge，係有好多石喺度噶。係啊細佬，你知唔知咩叫 Stonehenge 啊？ ，Stonehenge 係啊，法文字喎，係一個巨石陣啊，有好多石喺個草地度啦，然後有幾千年嘅歷史嘅。 What Yes, What yes。 What？ 我而家到咗呢個站啦，我哋到咗呢個叫做 Salisbury， 然後我哋去出發啦。哇！我啲頭髮又好靚啦，又吹到。我哋沿途搭咗1個半鐘咧，即係有風景睇，所以都唔覺得搭咗好耐。我哋搭咗呢個 South Western Railway 呢個車。細佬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偷婆。我哋而家搭呢個 Stonehenge Tower Bus 啦，可以直接到個目的地嘅，所以係好方便噶啦。呢架巴士同埋係個火車站一出到嚟就已經係見到噶啦。呢度係有 peak price 同埋 off peak price 嘅，咁係有唔同嘅。咁 peak price 就係5月3號到9月28號啦，唔知點解。off peak 咧就係3月31號同埋5月2號，跟住9月29號 onwards。好似係入到去買飛，我哋上車啦。Thank you。哇 Let's go. Let's go， 就係啦。我哋想去第2層，即派咗啲嘢，唔知俾你。呢度有嘢聽啊，因為佢送咗呢啲耳機俾我哋，咁我等我開嚟睇下先。呢個巴士係有送啲 headphone 係可以聽歷史啦，我覺得幾好。同埋喺呢度睇好似有唔同語言可以講俾你聽咯，你自己揀咯。呢個功能我覺得幾好。頭先咧，我聽到佢話我哋向右啦，有個教堂咧係可以好似免費入去啦。有123米高，跟住係唔知幾多年，全程係90分鐘嘅，咁樣好細聲，因為我擺唔到我個耳窿度，因為太細啦。係，我都好似聽到兩份唔知乜嘢喺倫敦嘅大英國嗰個，呢條街原來係600幾年嘅啫。佢話呢度好似唔知邊度變咗一個危險嘅一個 hazard。我哋而家就會離開市中心啦，然後就前往 Stonehenge 啦。呢度個牌有寫住個 opening times 嘅。我哋而家喺呢度係 daily 嘅，係9點半至7點 PM。你帶完個門飛，手帶門飛就搭 shuttle bus 啦。呢度有得 listen 嘅，我估係用個手機，然後 scan 呢個 barcode 啦，然後就可以戴頭先個耳機聽住。我哋上車啦，細佬。好啊，細佬。好唔好睇啊，細佬？呢啲咩嚟㗎？哇！我哋到啦，細佬。我哋到站啦，嗰幾嚿石仔嗰度啦，個 Stonehenge。我哋行緊去啦，嗰度啊。我哋終於嚟到 Stonehenge 啦！呢原來係比我想象中大好多啲石頭，同埋呢個係有5000年歷史啦，所以係好耐之前已經有噶啦。呢啲所有石頭都好高啦，同埋佢可以將個石頭搭上去，另外嗰2個石頭先犀利啊！我一路行咧，原來唔同位置石咧都係唔同噶喎，睇落去。而家呢個角度又唔同咗啊！呢度真係好靚，好舒服啊！尤其是有啲頭髮好靚啊，所以都
吹到傻咗。細佬呢就係 Stonehenge。嚟到呢度啲頭髮咧幾靚都好啦，真係會被吹到嗱幾亂。細佬，我哋吹到傻咗啦！而家我哋睇下落雨啦，但係就有太陽啦，所以可能會見到彩虹嘅。落咗車咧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手信店啦。哇！呢度有呢啲唔同語言嘅書，呢度有啲石嘅模型，有番梘啦。哦，呢個好似係石嘅，但係 cushion 版。係咁樣嘅。呢個係貼磁石嚟嘅，貼喺雪櫃嘅可以。係啊，Magnet 啊嘛。好啦，咁呢個啦，細佬揀嘅呢個磁石貼，瑪麗榴蓮嘅係。Stonehenge 值得參觀嘅景點嚟㗎，subscribe我啊！拜拜。